歡迎收睇我哋今日格鬥睇真啲嘅嘉賓訪問版嘅第一集啊！我哋將會請到現任香港多棲類搏擊選手李峻霖嚟做我哋第一集嘅嘉賓。好榮幸啊！我係第一集你哋唔講嘅，我係第一集嘉賓訪問版嘅，咁咧就繼續有我同我兩位拍檔 Donald 同埋 Ernest 啦，同 Kenny 啦，我哋三個係啦。咁我哋即刻就開始今日第一集嘅訪問啦。咁啊，阿林，我哋就通常都會叫做稱呼佢做阿林嘅簡稱就。咁就佢最近好似打過場日本嘅比賽喎。係啱啱個禮拜日3月8號啱啱喺東京新宿打完，係啊，咁但係賽果就未如理想啦，咁就繼續努力啦。係，咁其實咧，我覺得如果你去外國，即係外國打一個外國當地嘅拳手咧，其實係好難嘅，因為打拳唔係即係場場都落勾㗎嘛，即係你要去到點數嘅時候咧，通常就會如果個技術雙方比較近嘅時候咧，通常好多時都係判翻俾當地嘅對選手，你贊唔贊成？我係贊成嘅，咁但係都唔係第一日打拳先知嘅事啊嘛，咁所以其實臨尾輸咗都係要檢討自己嘅，冇乜嘢嘅呢個，所以贏輸都好小事嘅。咁其實你點樣可以 hook up 到呢個日本嘅比賽咧？因為之前我記得你係喺台灣打過幾場先㗎嘛。係啊，冇錯啊。咁點解打下又可以打到去台灣，打到去日本嘅咧？主要係因為買咗機票。哦，因為本身買住，本身有機票，因為買咗機票啦。時間又啱喎。係啊，就係咁啱。唔係，其實係嗰陣喺台灣比賽咗幾場啦，咁比賽咗幾場嗰陣同當地嘅 promoter 都有啲聯絡，係啦，咁就上次T1 職業賽嗰陣認識咗幫我聯絡日本比賽嘅 promoter Koba， 咁佢就問我打唔打佢哋上年好似如果7月好似7月嘅梅蘭勇士喺花蓮打嘅，咁咧佢哋有個錦標賽就係 A 級嘅錦標賽啦，咁就係一個聯賽嚟嘅，唔係聯賽叫錦標賽，一日打3場，咁贏咗咧就可以去日本打 Rise Nova 嘅Rise 都係日本一個好知名嘅 kickboxing 嘅聯盟嚟嘅。係啦。好似天心那須川天心都有打過。係嗰陣那須川佢都制霸咗個王座好耐，都係 Rise 嘅王者。跟住就之後打咗去打 Rising 啊嘛。係啊，跟住而家就轉咗打職業拳擊咯，佢。係就係嗰個組織啦。係天心真係好黐撚線。真係有我一半咁勁。我中意拳手呢種態度，拳手應有嘅態度。喂，咁佢其實你去台灣之前咧，你就喺香港打先㗎嘛？香港就開始慢慢係打一個叫做 WOTD 嘅比賽。嗰個係一個 MMA 比賽嚟㗎。嗰個係一個 MMA 同一個立技嘅比賽嚟㗎，咁佢個特點就係喺鐵籠入邊打啦，無論你立技又好，你 MMA 又好，你就喺個籠入邊打。咁最一開始我喺台灣嘅比賽咧就係打呢一場啦，咁就對當地有名拳手李煜星啦。係啦，咁就打完之後，我都有再打其他嘅台灣比賽嘅，例如 T1 啊，冇主要都係 T1 嘅 ，T1 同 WOTD， 然後先至再打梅蘭勇士。梅蘭勇士就可能比較少香港人知道，因為呢個係算係政府出錢嘅項目。其實台灣有幾多個即係私人搞嘅格鬥聯盟咧？都多嘅，但係咧比較大型咧，咁就諗一諗啊，係啦，絕對會講錯嘅。係啦，因為我唔係最清楚啊，我絕對係會有漏嘅資料嘅。咁起碼講咗自己打嗰啲先啦。咁就拳院先啦，拳院大家都睇得多啦。呢個咪我哋前一排我哋嘅朋友 Flash Daddy 有份打嗰個好似係。佢之前打過咯，我哋嘅朋友 Flash Daddy 係啦，我都係我朋友嚟嘅。係我哋嘅朋友咯。我哋嘅朋友。跟住就 T1 啦 ，T1 就係台灣嗰邊 TMMA 呢個拳館搞嘅組織啦，咁佢哋搞嘅就係好似係 TKBA 啦 ，TKBA 唔記得咗。喺拳館入邊搞啊？佢哋有館內賽，冇幾個月就一次，就係一個館內賽咁樣嘅。然後佢哋就而家由上年開始聽佢哋計劃，好似都會陸續搞一啲職業嘅踢拳比賽嘅。
然後就第三個就係 WOTD 啦，係個萬六個杆個比賽，咁啱啱都有啲香港選手去打完，我記得阿雀係贏咗嘅，歐雲贏咗嘅，跟住係阿家俊都贏咗嘅，阿健就不幸落敗咗啫。喂，咁其實我哋好多香港本土拳手，其實第一個你話打出國際啦，即係係啊，台灣都係台灣係一個好好嘅，係啊，容易啲有門檻，即係國際級喎。係啊，算亞洲級咯。係，即係譬如香港我哋啲拳手都會去泰國比賽啦，例如莫家俊咁都會去泰國比賽啦。咁另外一個就係台灣啦，其實係，我覺得相對地台灣係容易聯絡過泰國嘅，因為泰國你要有 promoter 幫你穿過去嘛，但係台灣你可以去有報名表，你係自己去聯絡過去啊嘛，咁當然就唔使靠人，可以自己親身搞掂，一腳踢咁樣。係啦。OK，同埋都係呢幾年開始，台灣啲好似民間嘅比賽 promo 搞起咗，都係呢3-4年先開始。我都覺得係好似呢3-4年，跟住佢哋嘅格鬥普及得多啲。係啊。我見佢哋嗰啲一場比賽都打得好多嘅，20幾場喎。即係話嗰日嘅比賽，嗰日比賽唔止喎，有時40幾場，即係你 T1 你一日係佢哋朝頭早9點幾開始打到夜晚。喂，咁你朝頭早9點鐘去到報到啦，咁你打到晏晝5-6點先去打，即係係㗎，即係好似香港你咁去到報個名，跟住就翻屋企瞓個覺，跟住就起身食個飯先。係啊，因為嗰陣 WOTD 我打尾場好似有尾二定係尾二啊，嗰陣打李玉勝咪尾二，最尾係 RJ， 跟住都差唔多6點零鐘，跟住我哋過磅係唔知8點定係好似8點，跟住就播完之後我又翻去。即係香港嗰啲拳賽咧，平均都有起碼14-15場到啊嘛。即係譬如你晏晝4點鐘到會場啦，分分鐘你如果你打 main event，打到夜晚10點甚至11點鐘先到我哋啊嘛。但係咁你聽你咁講，即係台灣嗰啲再誇張啲。佢多啊，佢好多場數啊，場數好多。真係，如果住得近嘅話就可以。會唔會話後邊嗰啲係特別有啲燈光效果啊？定係都係全部都係一式一樣㗎啦？上幾次就係嘅，但係咧近呢1-2次嘅 WOTD 咧就好似有改革嘅，好似係佢哋喺 MMA 上邊係有再分類咗幾個啦，我記得 Beta MMA 啦。西甲馬 MMA 啦，同埋一個唔記得咗係未，總之分3級嘅，咁就係會越嚟越向呢個職業嘅規則上面進發嘅。佢哋希望，因為選手都希望臨尾係變職業選手噶嘛，咁所以就會越嚟越向呢方面去做。但係你冇可能一開始就打呢個5分鐘3 round，5分鐘5 round，咁唔係個個都一樣打到，係啊。即係俾啲由業餘啊，即係甚至係啱啱由拳館可能練得1年半載就想打比賽，你冇嚟一下就拱佢去打 pro 啊嘛。係。有啲門檻慢慢。就好似 boxing 咁樣，你都係由4回合、6回合、8回合。咁佢嗰3個賽制嗰個分別喺邊度啊？我嗱可以再睇翻嘅，大家可以，但係我自己記得咧就係個護具啦，佢哋會慢慢用一啲細啲嘅拳套近 UFC 嘅拳套，因為本身我哋用嘅業餘拳套個拳套會大啲啦，大家都知啦。咁然後佢慢慢上去咁就會薄啲啦，然後就會唔帶腳勁啦，然後就容許地面打爭擊啦。咁因為有時我哋用嘅 ground pound，但係唔容許地面爭擊。然後就係某一啲嘅技巧用，可能 heel hook 啊，可能 twister 啊，咁呢啲佢哋越嚟越上去都可以用嘅，係啦。咁通常啲嗰啲業餘拳手會打到幾多場到就開始會轉 pro？業餘拳手打其實就都係睇自己。我覺得都係睇自己個覺悟。即係自己覺得個 level，我覺得，我覺得我係 pro 㗎啦，就可以打 pro 啦。其實可以係咁樣講，因為你唔開始第一場，你唔知個距離㗎嘛，咁你一定要開始咗先。咁就雖然我覺得 debut 係好重要嘅，贏係好嘅，咁但係輸你至少都學到，你知道嗰個分別係咩，但係你開始咗第一場好先嘅。咁OK，咁你又打過喺台灣打過好幾個選手，日本又打過一次，咁你就覺得打過2次，一次 Nova，一次職業賽。係啦，係一次業餘，一次職業。好，咁即係。咁你覺得譬如台灣啊，你喺台灣對嘅對手同你喺日本對嘅對手個 style 上同埋嗰個即係現場嗰個大會嘅管理上面有冇啲咩唔同咧？定係都係一樣？我覺得台
台灣選手其實都好犀利，因為開頭我喺台灣都連輸幾場嘅，咁我係唔適應佢哋嗰個踢拳節奏好密集啦，拳跟腳，然後少少出入位，再即刻打下一個組合係做得好好，佢哋啲腳步上面做得好好嘅。咁啊香港開頭大家都會接觸泰拳好多啦，咁就好多都係唔可以話一拳一腳，但係節奏會慢少少，係啦。嗰邊就好似 Dutch style 嗰啲。係啦，佢哋嘅 boxing 你可以諗佢哋嘅kickboxing 嘅 boxing 技巧會多啲嘅，所以唔似泰拳可能打完就擋，打完就褪咁樣嘅。喂，呢啲但佢哋可能會打完就 side step，跟住就打，跟住就 roll 走，佢哋加好多 boxing 嘅技巧落去，係啦。咁不過而家香港都慢慢好多同台灣嗰邊交流啦，見富德佢哋好多比賽都會去台灣嗰邊比賽啦，咁好多同內地嘅比賽啦，咁其實香港拳手都不斷咁進步緊嘅。係啦，咁日本選手就更加犀利啦，因為始終佢哋拳擊發展咗差唔多50-60年啦，拳擊即係有系統嘅拳擊比賽開始格鬥比賽，咁佢哋嘅本身格鬥體系就好好啦，佢哋由空手道開始練起，小學、中學都會練啊，然後我嗰陣睇 Rise Nova 嗰個業餘比賽啦，就算佢哋小朋友組咧已經係超犀利，佢哋發展得好成熟。咁你話比賽安排方面，我覺得台灣同日本都係好流暢，兩個都係好妥當啊，過磅啊，然後啲指引啊上面都係好流暢，亦都對選手好尊重，安排得好好。咁即係呢個其實就係兩個國家嘅唔同嗰個，即係個格鬥文化。其實兩個都好，兩個好好啊，個體系已經係非常之成熟啊，係啊，越嚟越成熟，係啊。咁去到打嗰方面啊，有冇啲咩你對個對手同你睇日本嘅對手有冇咩分別咧？定係都係一句都係咁砌？我覺得咧，日本拳手咧嗰個入局程度係好快嘅，個速度，同埋佢哋係更加進取一啲去打嘅。咁第二就係佢哋個基本功係好好，即係佢哋每一個打拳嘅架勢啊，然後所有落點啊，佢哋都係會做得好好。就算佢哋拳姿啊，佢哋個動作係好靚嘅，係啦。咁即係大家都知道，就算有啲選手打咗好多年拳，我哋都唔覺得佢打拳係靚噶嘛。係佢勁還勁，但係姿勢靚還靚係兩回事嚟噶嘛。但係日本選手普遍啲姿勢都係好靚嘅。咁其實關唔關佢哋本身係好似你之前所講係空手道嘅 background 有關係咧？因為我又唔相信，即係每一個拳手100%每一個都係空手道 background 噶嘛。係，但係你話普遍用呢個觀點去睇係咪關空手道事？我覺得唔關嘅。但係佢哋整體嗰個文化就係一定要打得靚，因為嗰個用力啊，嗰個姿勢嗰個嘅穩定性個結構先會好嘅。咁台灣選手就會比較慢熱少少啦。咁但係佢哋就會多啲唔同嘅打法，即係可能會都有好多唔同嘅打法。日本選手好多都係受反好多，即係擋完就即刻還擊，擋完就即刻還擊。但係台灣選手又有好多唔同嘅類型，我都講冇一個整體。即係你講係日本嘅選手係比較又唔可以話單一化。唔單一化，但係佢哋個速度同埋佢哋會比較打一啲好基本嘢，就係擋還，然後就出入位，但係好紮實嘅嘢，紮實嘅基本功。係啦。咁呢樣嘢其實好緊要喎，喺打拳嚟講。嗰個戰術當然係臨場，即係臨場嗰個專係幫對手嚟設計嗰個 program 啦。但係紮實嘅基本功就唔係臨場可以做到咯。係啦，我覺得台灣選手都勁嘅，但係你話日本選手，我覺得基本功更加紮實。哇 OK。咁好，我哋去到下一個 topic 啦，就係我覺得可以由喺香港練啲乜嘢開始講。即係你平時訓練方式嘅轉變，同時平時喺香港訓練，咁你嘅 schedule 大概係點樣？即係1至6咁操啊，一日操幾多轉啦？個強度係點樣分配啊？我以前就一個禮拜操5日，一個禮拜操6日。咁我自己打拳就打咗11年、12年啦，我冇認真數啦，係啦。咁以前就喺最一開始我就係喺協青社度練先啦，即係去接觸泰拳，因為
再之前啲啊，再之前啲就因為我媽媽係泰國人，咁我就翻泰國探親嗰陣，咁就學泰拳啦。咁學完泰拳一段個人月之後，咁翻嚟香港繼續練，咁就會就接觸咗喺呢個協青社嗰個泰拳班入邊，咁就嗰隻 Alan Sir 就教我啦。咁跟住打咗一排，跟住我就去咗安迪拳館，係啦，咁都係打泰拳嘅。咁嗰度留咗年幾兩年，然後我就去咗速妹泰。係啦，速妹泰留得最耐，留咗4年幾嘅，咁嗰陣打比賽好多都係喺嗰度。跟住速妹泰個老細都唔一樣係咪？速妹泰個老細唔一樣意思係。即係咪而家去咗英國？而家係去咗加拿大 visit 去咗溫哥華，跟住就賣咗俾思辰，而家變咗做激妹泰。係啦，咁然後嗰陣我就停咗一排打拳啦，因為自己有啲迷茫啦，咁就可能。有啲即係唔知自己想點啊，即係打到好耐拳，有時又高不成低不就咁就，咁就唞咗2年3年冇打比賽，咁淨係玩巴西柔術，咁就係。我就係想問你，巴西柔術咧係幾時開始玩㗎啦？嗰陣我記得17年、17年、18年嗰陣，為咗打收鬥比賽，咁就學咗3個禮拜嘅。即係你都係因為想學打 MMA 而去學巴西柔術。係啊，3個禮拜嘅巴西柔術執咗個銅牌翻嚟咯嗰陣。係啊，咁就俾 George Fong 擲咗地下個 side control 就輸咗嗰日，就係咁樣。係，咁即係由你都係即係一個typical 由泰拳或者 boxing 泰拳轉咗巴西柔術。轉巴西柔術而去練 MMA。係啦，當初係咁樣接觸嘅，咁當初其實都未係好知道什麼是 MMA 啊，淨係知道企喺度就打咯，瞓喺地下就盡量唔好瞓喺地下咯，瞓喺地下就就鎖咯，唔好俾人鎖死，企翻起身咯，係啦，就係咁樣，就會覺得係要1+1嘅1+1嘅 MMA 咁樣咯，一個立技加個枕技就係咁啦。MMA 以前就覺得。咁你打完 Shooto 之後啦，咁你都有去唔同嘅地方訓練啦，咁你仲上咗去呢個上海嘅 UFCPI 玩過前年係玩咗幾多個月？玩咗6個禮拜。6個禮拜。係啦，咁就嗰陣同 RJ 去。RJ 就係我哋另外一位好出名嘅本土拳手啦，咁就同阿林又好 friend 嘅，仲曾經對過3次，對打過3次慘，每時都仲係0-3，每時都仲係輸嘅，但係都仲係好朋友嚟嘅。係啊，呢樣嘢好難得嘅喎，即係最後一齊上去呢個上海 UFC 嘅 PI 入邊進行咗6個禮拜嘅訓練。咁嗰6個禮拜有啲咩難忘嘅？呢度我都想問清楚係整體嗰個即係。去到 PI 而家係上海，係咪同 Rihan 同一時間上？唔係，Rihan 係之後去呢個去做 test 嘅，睇下入唔入到學院個 test。咁我哋算係一個交流生嘅身份過去啫，我哋係到此一遊啫。好啦，咁嗰6個禮拜入邊啊，你覺得你學到係咪 upgrade 咗好多？無論體能同埋嗰個技術上。我覺得。係冇嘅，係冇嘅，因為老實講，我就係想講呢啲係好實況嘅。老實講6個禮拜，你平時練都會突然間變強咗啦。包裝到咧，哇屌！黐緊線，我直頭變咗神咁啊！升2個 level，個磅數同埋肌肉又多咗，靚仔咗。但係係見識咗，即係見識咗佢哋嘅訓練系統啊，佢哋嘅安排係點樣啦？佢哋上海嗰度係全中國最強嘅 MMA 選手，基本上都喺嗰度啦。其實係點樣啦？係真係開眼界嘅去到。咁佢哋嘅教練都係一個City Kickboxing 過去嘅教練，即係 NSI 嗰間館嘅教練過去啊，即係嘅 training partner 啦。咁佢喺嗰度做教練咁。去教好多 feinting 啊，會教好多嘅技巧。而且個假動作咧，呢樣嘢其實真係好。其實 City Kickboxing 好大啊！佢哋講呢樣嘢，跟住仲有啲咩落去到龍邊嘅轉。係佢好多。戰術式嘅。記唔記得嗰陣我都 send 過嗰個 Excel 講嗰陣其實學過啲咩？佢哋喺好大嘅 notes 寫到滿晒。真係。每一個 step，譬如你打到龍邊個距離。要點樣去判斷啊？你要點樣入去打 combo 定係出嚟啊？你要應該入到去，你要選擇 finish 啊，定係再出嚟再部署啊？佢哋係已經計晒數嘅。咁你會唔會攞到呢個 system 跟住嘗試 build on 呢樣嘢啊？嗰陣我翻嚟香港係有同啲學生去練呢個，我覺得係幾有用，因為柔術你可以慢慢逐步去
去鋪排到你 finish 嘅啊嘛。咁但係我哋有冇諗過其實打拳都可以變到咁樣咧？其實佢就展現咗一位睇，原來都可以喎，而即係真係得快咁，你想打咪打落咁樣就原來都可以好理論點樣 set up 去到佢個背脊去到牆邊啦，跟住我點樣可以逼死佢？係啦，可以好理論化去做到呢樣嘢。咁可能你哋會覺得好紙上談兵，但係其實你本身你個腦 predict咗係有呢樣嘢嗰陣，你去到就會做到出嚟，所以係 fighting nurse 都係好似咁樣。因為當你嗰個腦裏邊嗰個意識夠強嘅時候咧，你每一個動作形態咧，你都會偏向嗰個效果去做。係。如果你夠即係好老土講句，只要你夠信心、夠信你嗰套嘢咧，一半以上嘅機會都係會發生。係，同埋你講咗出嚟，其實你更加知道會做啲咩。有時你做到，但係之後你講唔翻，所以你下一次就唔可以同樣地複製翻呢個結果出嚟嘛。但係你講到出嚟嘅時候，咁即係證明呢個結果係可以複製翻出嚟。咁嗰邊嗰啲你覺得最勁嗰啲人同我哋普通嗰啲訓練方法有啲咩唔一樣嘅？佢哋咧嗰陣，我哋就唔係備賽週啦，咁我哋嗰陣算係跟緊一個最輕鬆嘅training schedule 去啦。咁一日會操2課，咁成個 schedule 就會係朝頭早佢有個早餐時段嘅，咁我哋就返 PI 食早餐。食完早餐咧，咁就操㗎啦，係啊，10點操到12點，2個鐘頭一個 section。咁操完之後咧，佢就有個 recovery 嘅 section，咁就會你自己走去浸冷熱水，去喺水池或者你浸桑拿，揾法你點樣咧？咁如果佢哋嗰日有開呢個低溫倉咧，咁就會叫你過去低溫倉嘅。點樣樣㗎低溫倉？個低溫倉就係有個 nitro 嗰啲啊。係，你話就係100幾度咁樣入去，咁你就戴住個耳罩，跟住戴手襪，跟住着襪啦，咁你就走入去，跟住就好 Q 凍嘅，凍好似10零分鐘，好似係我唔記得。咁其實呢樣嘢，呢啲設施咧係咪拳手或者好似你哋啲咁嘅交流生先可以用到啊？定係一般人都可以即係？嗰度係唔開放俾外人嘅。嗰度係唔開放俾外人，即係你無啦啦話我啊 Kenny Young 啊，我過去啊係唔得嘅，係唔得嘅。咁但係用呢啲設施即係開始好 specific 嘅方法啦，可能話低溫倉啊或者冷熱水，有冇個 criteria 係即係譬如你係應該個 session 完咗之後去用呢啲 recovery 啊，定係 depends on 你個 intensity 咁佢先去？我唔知道低溫倉，但係佢主要都係訓練完之後咧，咁佢就會group 埋我哋一齊去 briefing 翻今日做啲咩啦。咁就會話咁，如果你哋練完咧，就叫我哋去浸冷熱水嘅，最主要一定要浸冷熱水嘅，就會提醒我哋。跟住就同我哋講，如果有傷咧，咁我哋有一個物理治療嘅部嘅，咁我哋就叫我哋去睇，如果有傷，係咪？跟住夜晚就多一。夜晚就跟住就會休息啦，休息咁我哋翻去隔離宿舍度瞓覺，咁好近嘅啫，好似5分鐘路程度。咁其實成個 PI 入邊有幾多個 training 緊嘅人咧？有幾多個 training 嘅？幾多個係比賽？有 contract 嘅咧，我記得係20到40個嘅。因為中國都有好多選手 UFC 其實，多嘅，有啲有排名同冇排名㗎啦。Road to UFC 都係有一班嘅。Road to UFC 有一班嘅，係啦。咁但係講緊就係你能夠入去操嘅，你一係就係你受邀入去做 training partner 啦，你一係就係你之前嗰個聯合學院測試嗰度你成功得到佢哋嘅青睞而得到你嗰個學院 contract 1年，咁你就可以喺入邊操，咁你有個 number 嘅。咁第3就我哋交流生啦。咁你話 total 入邊 training 緊嘅人，我諗嗰陣都就好多人放假。我哋喺度操嘅話，多都係20零人咯。但係佢哋話多嘅話，好似一齊操30幾人都會一齊操。Andy 講係。係啦 ，Andy 喺嗰度做。係 Andy 喺嗰度做啊嘛。Andy 又係我哋香港出身嘅本地拳手，而家去到上海 PI 都做埋教練添啊！係啊！佢原本又係好似阿林咁樣受訓做嗰幾年。同埋我哋喺之前播 UFC 都會見到佢喎。係啊！咁而家帶隊帶中國拳手出賽做 corner。有時香港嘅本地比賽都會揾佢出賽，佢都係一個好。佢都有翻嚟啊！係。跟住晏晝我哋就會再練啦，不過晏晝咧就會係1個鐘咁樣嘅，即係假設我哋上晝係練grappling，咁下晝就可能係1個鐘 striking， 跟住再1個鐘 S&C， 或者佢會調轉 S&C 再 striking， 然後就食晚飯，然後就5點就會放你翻去休息㗎啦。
咁一個禮拜練幾多日啊？一個禮拜練6日，有2日係 sparring， 係啦。sparring 咧淨係就會練上晝嘅啫，練完食晏就走。咁啲人跟咗呢個 program 去練啦，佢基本上係唔會有意外時間做其他嘅訓練，咁啊會唔會？係佢哋可能每個人有唔同嘅 schedule，因為可能有時我哋見唔到佢喺度，佢會有第二個教練跟咗佢去做其他嘅嘢。咁但係咧嗰個時間表以外咧，佢哋就唔可以翻去學院嗰度訓練嘅。即係基本上係一個。佢唔係 open gym 樣嘅，即係唔係一個軍。係啦，即係話我得閒我想去加操係唔得嘅。即係你係跟足佢哋嘅 schedule。係啦。其實都好合理啊！你培育成為一個 UFC 拳手，你就一定要跟足一個頂尖。然後佢哋比賽嗰啲更加會有餐單，因為佢哋減磅啊嘛，你減磅佢哋 water loading，佢哋更加會有餐單話晒俾你聽。咁其實一系列嘅 system 已經係好齊備。好齊備啦，係啊！基本上你入到去，你就可以全心全意做一個拳手，好拳手，全職嘅拳手，主要係非常之好。咁咩情況會有個教練跟住某個拳手，即係佢就嚟打接咗個 fight，要做磅啊等等，係咪？係，或者佢嚟緊有比賽，咁嗰個比賽係重要嘅，咁即係咁佢就會係去跟住，因為佢就度身訂咗一個 schedule 俾佢，跟住就會練咯。即係嗰陣有一個選手叫萬發躍，咁我記得嗰陣佢係去比賽，準備去巴厘島比賽嘅，我記得係。咁即係佢可以打 UFC 以外嘅比賽。佢哋通常都會打 UFC 以外比賽，佢哋好多都會打可能大陸可能會打龍中隊啦，龍中隊啦，或者打大陸好大嗰個聯賽嘅咗叫昆崙拳，武林風，唔係都唔係武林風 LKF。我突然間撈唔到CFN 係咪 CFN 啊 ？CKF 好似係 CKF， 唔係叫蘭桂坊。OK，咁啊諗我哋都知道啦，即係睇你 IG 啦。你女朋友阿 Micky 都係打 boxing 喎，都係拳手嚟。係。咁我想問下，其實咧即係好簡單咁講句，男女朋友如果都係，因為我相信。喂，全香港有幾多個男女朋友都係拳手呢個角色啊？我相信阿林姐絕對係絕無僅有。咁我想問下你，我都係其中一 pair，但係都一隻手數得晒咁樣。係咯，就算係都一隻手數得晒啦。咁我想問下，咁其實佢哋你平時嘅相處方式同呢個正常嘅男女拍拖有冇啲特別分別咧？其實冇啊，我哋能夠打交就唔會鬧交啦。係啊，但係我哋能夠打交就學嘢啦，真係。但係我哋係 hand sparring，我淨係只能夠我 hand 力，佢就打我。好明顯係啊，咁一定係啦。真係唔係講笑，我好少遇過女拳手係會識得 control。唔係嗱，你睇我女朋友一個好識 control 力量嘅人嚟嘅嗱，佢係好識控制力，係我控制得唔好啫。係我控制得唔好啫。嗱，呢個唔可以咁樣講啊！呢個亂講嘢唔可以啦！呢個我女朋友控制得好好啊，佢打拳好叻㗎。係啦，咁冇啊。其實我哋相處打拳喺拳館嘅相處模式，其實好多時大家都係大家嘅 training partner 啦。如果hand 力對打上，即係譬如佢比賽嘅話，你幫佢分析埋個對手，幫佢做戰術。係啦，我哋會分析咁，但係最主要都係東教練嘅功勞啦。咁都係佢去做訓練，佢都係我哋嘅教練。係。咁不過我哋就會互相扶持，因為打拳最辛苦減磅嘅，大家都知道，絕對係咁。但係另一半知道你減磅係有幾燥底，有幾難受，係好緊要嘅事。佢會幫你去執頭執尾啊，亦都你知道你有啲唔耐煩異樣嘅嘢，其實佢都會理解嘅。係或者食麥記就落街食啦。都係㗎。係啊，咁同埋有時佢都管理我個飲食啦，咁大家都會互相提點大家，同埋喺艱難嘅時候，咁佢都會，你都知對方會明你感受係好緊要嘅。咁呢樣就真係爭好遠㗎啦，因為譬如我哋上次睇嗰度重擊人生 Smashing Machine 啊，The Rock 入邊嗰個 Mark Curl 嘅角色就係有好多比賽嘅關係，同女朋友不斷咁嗌交。同埋我要特別表揚我女朋友咧，啱啱我日本比賽其實我日本比賽仲減緊磅啦，佢又幫我處理咗好多唔同嘅事啦，幫我安排呢個日本嘅行程啦，跟住幫我去買好多嘢，因為你知我即係大家減磅係唔想喐噶嘛，但係你喺酒店房又有啲嘢你需要噶嘛，咁同埋日本有時你都要行好多，咁佢又主動去幫我買晒啲嘢啦，去幫我拎晒篋啊，袋晒咗嘢，基本上我係
全心準備比賽嘅啫。真係好難得。真係。女朋友最好，喂，你女朋友，鼓掌大家。係何文第一。係啦，就係咁咯。咁啊，我哋嚟到最難係啦，我想問一問你嘅即係比賽生涯入邊啦，即係打一個最難打嘅對手 ，regardless 係贏咗定係輸咗都好。係輸咗嘅，我係嗰陣第2次打 WOTD， 打一個台灣選手叫劉志偉，係啦，咁嗰陣亦都係我第一次被 TKO 啦。打唔晒一場比賽，第一 round 完咗嗰陣，因為我隻眼出現咗重影，我係醫生唔俾我繼續打，咁我就 TKO 咁被 TKO 終結咗個比賽嘅。我係用西拳刀打咧，真係佢係正常10安士拳套嚟嘅，嗰陣我打 kickboxing 嘅。哦，kickboxing 係啊，OK。係啊。咁反而 MMA 就反而冇發生過呢啲。MMA 最難打嘅選手咁一定係 RJ 啦，我輸3次啦，咁一定係佢啦。咁同埋因為我 MMA 經驗唔多啊，咁我就即係比賽經驗唔多，我講唔到好多好難打嘅選手。咁但係相對地，我立技嘅比賽經驗多啲，咁我可以講到難打嘅選手比較到。好，咁啊 ，Earn 係咪仲有啲咩？Spicy questions 啊，spicy questions 就係本地拳手，你覺得邊一個係即係好似捧到佢好勁，但係其實你覺得唔係好勁嘅？或者冇煲到嗰個 level 咁勁？應該要煲到好上，跟住其實可能佢只係低啲嘅啫，唔係話即係唔係咁樣同咁樣嘅分別。唔係應該咁樣同咁樣好講啲喎，咁樣同咁樣冇咩好講嘅。記住係阿林講㗎，宮田一郎 overrated。哦。OK， 講多啲咧。唔係，其實我唔識佢嘅人嘅，但係即係我覺得佢成日比賽都佢係就係打早前培生擂台，跟住都好幾次。係啦，西洋拳㗎嘛。係啦，咁但係佢就好似冇打過啲好公開嘅比賽，冇啲好認受性好高嘅成績啦。即係拳種啊，或者係啦，咁佢嘅對手紀錄都唔係一啲好出色嘅。咁當然佢亦都可以話佢自己係一個新人拳手啦。咁但係當你打廢柴嗰陣就話自己新人拳手，但係你撩人打，你撩阿天打嗰陣你又咁大聲，咁我覺得就唔想問一問啊，宮田一郎其實係日本漫畫《第一神拳》入邊一個角色，呢個角色嘅名嚟喎。係，但係我係冇睇《第一神拳》嘅。竟然！係啊，我睇喎。其實睇翻都有翻咁上下年紀㗎，真係我係我係睇6度啊，我係唔識㗎。佢入邊有個角色係阿一部嗰個即係個師兄天敵嘅親啊，係咪都算係天Final Boss 啊，Final Boss 未？即係佢係一個好高 level 同佢差唔多同一拳館嘅拳手就叫宮田一郎。Takamura 係嘛？係亂舞即係佢大師兄應該係 Miyata。Miyata 我知，即係打 counter 嗰個。係，嗰個就叫宮田一郎。咁嗰個宮田一郎就係而家呢個香港呢位仁兄個名就。但係佢唔係架仔嚟嘅。佢唔係架仔。藝名嚟嘅啫。係啦，藝名。廢名。咁啊，好啦，再問入啲啦，問入啲啦。如果宮田一郎挑戰你，你係咪好願意接戰咧？嚟。OK。哦，咁你有冇話咩特別咩拳手香港你想特別打嘅而家？我想如果要 call out 一個人嘅話，我想同蘇子軒打。介紹下蘇子軒。MMA 定係？唔係嘅，我想打。即係我覺得佢係一個好犀利嘅選手。講真，我哋以前有一齊 training 啦，佢係一個我覺得好犀利，而家亦都係好尊重嘅拳手。佢係一個好嘅師兄。咁但係我覺得要打就要打最強。係啦，咁我唔係覺得自己會贏，但係我希望有呢個機會可以同你打。挑戰佢。係啦。哦，非常之好。如果有機會俾你可以全世界揀一個 sparring partner 去 spar， 你覺得你想同邊個 spar？sparring 嘅啫，唔係要贏嘅 sparring 嘅啫。係啦。我會想同田丸神，日本 Rise Champ 田丸神。因為我之前去日本訓練嗰陣咧，我去 try hard gym 啊，咁本身田丸神都係 try hard gym 嘅一員，而家就移植咗去武專間館啦。咁但係有時佢都會去翻 try 訓練嘅。咁嗰陣就同佢 sparring 過1-2次，我完全係望到自己同世界 level 嘅距離。咁我就希望如果有多啲機會同佢交流切磋嘅話，我覺得會令自己進步得好多。即係佢無論譬如 timing 距離、好力度都俾佢控制住。係，佢完全係冇認真同我打咁滯啊。係啊，咁但係我都俾佢打過7個一皮。
而你係覺得即係呢啲 sparring 嘅練習係你會學到嘢，學到佢嘅係即係呢種對手嘅打法，你覺得喺你身上？係因為你其實都係不斷咁模仿學習㗎嘛。係啊，咁你要模仿就模仿最強。咁啊係啊，就算講真，你就算對嗰個高你好多 level 嘅人，你起碼感受過佢嗰種壓力同埋嗰種節奏咧。其實打一次嘅啫，甚至一 round 都好，其實你已經即刻會有進步。咁頭先你mention 過你有一段時間啦，就非常之低落啦，跟住你真係曾經即係話唔再打比賽啦。係。咁其實嗰陣時嗰個情況係點樣啊？跟住你點樣喺呢個低谷度走出嚟啊？你覺得？嗰陣時點解會有呢個念頭咧？因為嗰陣時細個啦，好似啱啱18歲咁就第一次參加呢個泰拳冠軍賽嘅 A 組，咁初賽我就輸咗俾夏雨，即係富德拳館嘅夏雨，佢都係而家一個打得好犀利嘅拳手啦。咁嗰陣我輸咗之後，咁我就同問師傅點解啦，咁師傅就一直喺度鬧我話我唔努力啊點樣，但係自問嗰陣我係好努力去訓練嘅，咁但係輸咗，咁都冇辦法啦。咁我就冇一個好堅韌嘅心去堅持落去啊，我就選擇咗去停一停，唔打比賽。係啦，咁輾轉過咗幾年，跟住巴西柔術比賽嗰陣係去日本打 Asia Open 啦，就見識到好多唔同勁人啦，但係亦都發現自己原來係中意比賽嘅喎，即係就算唔係打拳比賽，我中意呢個 competitive 嘅競技係啊嘅感覺啊，係啊，咁就開始去打翻比賽啦，係啦，咁嗰陣就開始報翻啲唔同比賽啦，就嗰陣富德未喺亞視廠又搞啲比賽嘅，咁就又報嗰啲啦，跟住就再聯絡咗 Lena， 即係又同 Lena 有聯絡啦，咁佢就嗰陣有搞個紅擂台比賽，咁就好彩贏咗條 IPCC 嘅紅擂台腰帶啦，係啦。所以更加即係你嚟到今時今日啦，即係你都係個心係好想專心去打比賽嘅。係。所以會令到你而家係想將你而家 run 嘅嗰間拳館咧，仲想即係想賣埋出去添。是啊，因為好啊，係啊，因為我想專心多啲喺自己嘅路上面。係啦。你覺得開拳館又要兼顧打比賽，咁兩者係咪好難去平衡咧？真係。我覺得係嘅，尤其是我係 one man band 啦，我係自己一個嘅拳館啦。若果你係有幾個人咧，我覺得係絕對係冇問題嘅，我覺得好好嘅，係啦。咁但係如果自己一個，我覺得就有啲吃力啊，對於我，因為有時比賽啊，管理自己嘅飲食啊、訓練啊，然後仲要管理好多學生嘅 schedule 啊，然後仲要大小事都要自己搞，即係好老實，個廁所都要自己洗啦，咁奶又要自己洗啦，所以交租啊、文件嘢啊，咁都講唔晒 K 卡咁多嘢。咁你而家 train 緊幾多個拳手啊？我而家我 train 佢哋比賽啦。我知道我記得最近你有個學生都贏咗比賽㗎嘛，打 kickbox 泰拳。係嗰個其實唔係我學生嚟嘅，嗰個係我一齊訓練嘅 training partner 林志偉，係啊，佢打得好好，係佢係我哋一齊訓練嘅 training partner，因為以前嗰陣郭嘉文師傅有教我嗰陣咧，咁我哋係同佢一齊訓練，都係教佢我哋一齊出賽，咁就係前年嘅仲打緊泰拳啦，仲打緊泰拳冠軍賽 A 組嘅時候，咁我哋係一齊訓練嘅兩個係啦，咁所以佢唔係我學生，佢係我嘅 training partner，佢係我師兄係啦。好，咁我哋今日好開心嘅請到阿林嚟做第一集嘅訪問嘉賓啊！咁我哋嚟緊今日格鬥睇真啲都會邀請更多嘅本地拳手為我哋即係做下訪問啊，上嚟吹下水傾下偈咁嘅。咁啊，下次記住繼續夾實我哋今日格鬥睇真啲。咁我哋呢個台做緊啲咩咧？其實有定期嘅 UFC 嘅直播一個粵語嘅評述。咁我哋 channel 就會俾一個粵語評述嘅畫面俾大家啦。如果你係有本身有睇開 UFC 嘅習慣咧，又想聽下廣東話評述嘅話咧，就要留意我哋呢個 channel 啦。咁我哋都想搞好多 project 嘅，就好似今日咁樣請本地嘅拳手或者其他對武術話題有興趣嘅嘉賓，我哋都會邀請上嚟。又或者你想我哋講任何關於武術嘅討論啊等等，你都可以PM 啦、留言啦喺我哋嘅無論
IG 啊、YouTube channel 啊，隨時留 comment 俾意見我哋就會發揮又玩一玩㗎啦，就會係啊。好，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咁啊下集再見。下集再見，拜拜拜。